Hello，大家好，我係高飛。今日係2024年嘅10月22號啦。咁啊，今日咧同大家講一下有關於腸胃嘅其中一個不適或者係唔正常嘅現象咧，就係條腸推動嗰啲嘢，嗰啲可能係食物，嗰啲可能係屎，咁咧推動嗰啲嘢咧係好慢。或者係甚至係塞車，咁一般人嘅理解咧就係便秘，但係其實咧唔使係去到便秘，都會有個時期咧，哇好慢。咁慢咧，你話哎呀影響便秘，其實就唔係一件小事嚟嘅，即係好耐之前咧已經講過咧，高飛問啲人嘅身體狀態咧，通常都係問一日有幾多次屎啊？有冇係每日出屙屎先？每日屙唔到屎咧，就唔一定係唔得噶啦。咁咧，如果係一日只係得一次，都係屬於輕度便秘啊！你話使唔使啊？不過咁，如果你話我淨係食一餐啫。哦，咁樣啊，一餐又唔同，一餐食落去就一餐出，咁就 OK。簡單講咧，就係你食嘢，跟住就即刻屙，咁咧係最理想。哇，咁啊真係夠晒快。但係好多人咧，中年或者以上咧，或者係身體有問題，有免疫病啊，或者係皮膚病啊，跟住嗰啲嘅 degenerative disease 咧，好大機會咧都唔係日日有屎屙。咁呢個即係簡單，我哋平民理解係叫做便秘，即係 constipation 有個學名咁樣，即係有個名就未去到學名啊。原來英文咧便秘咧有一個長少少嘅名嘅，叫做 lazy bowel movement 喎。即係我覺得而家啲嘢咧，即係啲層次都好低嘅。咁但係咧，仲有一個係好正當嘅學名㗎。不過我霎時間我唔記得咗個學名，因為嗰啲學名對於我哋嚟講冇乜用。咁係便秘點算好咧？咁有啲咩處理方法好啊？咁你如果睇嗰啲嘅主流正派，即係大嘢講嗰啲嘅説話咧，都廢廢地嘅，即係差唔多去到咧，又講埋做手術啊，又剩啊，又呢又路。咁我就基本上我覺得，哇唔係嘛，即係呢啲建議咧就唔係好啦。咁同埋咧，佢哋會覺得咁㗎，佢唔喐啊嘛，嚟喐咯。咁唔係錯得晒嘅，即係條腸唔喐，咁你喺出邊喐佢咯。出邊喐佢，個人喐下，咁嗰啲嘢就入邊就喐下咁樣啊，韌翻啲出嚟。有一啲幾十年前嘅記憶咧，就係話好耐之前喺國內探親嘅時候咧，有啲國內嘅親戚有提過，哦腸胃唔舒服啊，攞隻手喺個肚嗰度打圈7749次就一邊。逆時針順時針，逆時針順時針就各係咁樣打圈啦，咁搓個肚。咁呢一樣嘢就牽涉到咩咧？如果你個身體係咁差，冇能力大腸蠕動嘅時候，你當然啦，即係要好嘅你唔食太多嘅碳水化合物啊。飲足夠嘅水咧，其實咧照計冇乜特別，就唔會有事嘅。咁但係出咗事，你可以點做咧？轉7749次都未必轉得到佢出嚟嘅喎。咁呢一下，咁我印象之中可以最快可以得到效果咧。以前我係咁樣同學生講，第一件事飲水。好多時便秘嘅人咧，係根本就飲唔夠水，乾爭爭好似沙地咁樣，梗係摩擦力，即係嗰個阻力大啦。咁你飲足夠嘅水咧，佢就會
好快。如果你係飲水唔夠嘅人咧，就更加係飲咗水個效果就好好。咁但係咧，好多主流嘅講咧，就係叫你係食菜啦。咁我哋都會建議人咧，如果你係食開飯、食開菜嘅人，就食多2條菜咯。不過我曾經係見過咧，係有啲人話：喂，我都食咗好多菜，但係都係唔係好喐。咁嗰啲情況咧，就係食菜唔係幫助好多喎。第一飲水，第二可以點咧？食肥，食多啲脂肪，其實無他㗎，即係完全係物理現象嚟嘅，即係起碼你處理咗個物理現象先啦。咁但係大腸蠕動咧，呢一樣嘢咧，就當然係牽涉到條腸係發炎，多數咧都係同時間咧有腸瘤。咁行翻轉頭咧講咧，你都腸瘤啦，你點樣補翻條腸先等到佢大腸正常蠕動啊？咁要好耐噶嘛。我哋而家係講咧，你已經衰到咧係冇嘢出嘅時候咧，可以點做咧？頭先講咗1、2啦，就係飲水同埋係脂肪油。牛油都嫌佢耐啦，不過其實牛油都得㗎，即係夠暖咧，佢已經變成油質啦，你唔需要飲油嘅。有啲人就飲油。但係大腸蠕動咧，係又牽涉到你嗰個嘅氣功嗰個氣咧，係即係非常之弱喎。呢樣係肯定，因為如果你正常就擘大隻眼起身就要去㗎啦，即係你如果一切正常，哇！啲血又好行得好夠爽快啊，跟住有精神啊，個人好正常啊，咁飲食又正常啊，一起身就要去。唔係咁，或者係去到已經係便秘咧，哇！你啲血氣咧，即係唔係好夠，咁係入邊啲血氣唔係好夠。咁我嘅經驗咧係咩咧？係練完嗰個嘅閉氣30下呼吸忍氣，你唔使忍到真係3分鐘嘅，你肯忍分半鐘至2分鐘都得㗎。忍完嗰3個循環咧，即係深呼吸30下，呼咗啖氣出嚟忍啦，忍完之後又索翻啖大氣，又忍最後一次10秒，跟住咧就吸翻啖大氣咁樣樣。應該係咁講，係30下深呼吸，呼咗氣就忍3分鐘。如果唔3分鐘唔得就2分鐘，跟住咧最後嗰下咧頂到哇係即係嗰啲血上腦啊，上晒腦嗰下已經係基本上開動咗你個身體嗰副 engine 咧，就係發熱啦，所以咧就突然之間咧成身都會暖，手指都會暖嘅嗰下，因為你忍到頂到上頭嘅嗰下個感覺係，跟住咧你係冇氣啊嘛，跟住你深呼吸即係。好啊，夠3分鐘啦，深呼吸，吸一啖大氣，吸咗啖大氣咧就定一定，唔好喐住先，唔使呼住10秒鐘。咁嗰個嘅氧氣咧就係哇喺嗰時刻咧就完全滲透咗去你啲血液細胞，哇喺啲細胞咧就醒晒，即刻精神晒，咁樣為之一個循環。跟住咧又繼續30下深呼吸，咁啊做3個循環啦。好啦。做完之後咧，多數咧嗰個腸咧都會有一啲反應。我試過咧係一做完，哇！一做完就，即刻有得去。以前咧即係後生嘅時候咧就唔使做咧，都會朝頭早好準時就去。咁但係後來發覺，喂，渣渣地喎。咁咧係做完呢一個深呼吸咧就去。咁即係簡單講係咩啊？就係你係可以自己做得到嘅，係可以令到你咧係嗰個嘅氣咧係去到個腸胃嗰度，嗰個能量嗰個氣咧去到腸胃咧嗰下咧係我哋身體嘅能量咧最弱嗰個能量嚟㗎，
即係咧所謂咧，如果你中醫十二經咁樣樣咧，去到腸胃嗰下管佢喐嗰下咧，係去到冇乜力嗰下嚟嘅。咁所以咧係如果你提升你嗰個嘅氣，咁係會都幾快有效果，唔使話要等3個月啊、半年啊去改善腸胃，唔使嘅，好快嚟嘅。因為而家我哋講緊要快啊嘛。咁呢3樣嘢，咁你話唔做嗰樣，咁如果你慢少少都可以甩手操嘅，即係我同人講，做啲氣功啦，即係咧唔傷身嘅運動，咁啊包括做氣功。氣功咧，如果你唔識得好嘅師傅學嗰種係唔使諗嘢嘅氣功靜嘅，咁就咁企喺度站樁咁樣樣啦。如果有師傅教咧，嗰種咧係會比較平和啲。但係你乜師傅都冇啦，咁啊自己揈手啦，就係甩手操，自己上 YouTube 學啦，就係用力揈上嚟，平衡嗰隻手去到呢個高度，跟住咧就放落嚟，就揈落去，跟住用力上嚟，跟住放落去。咁樣揈咧就話要揈2000下，咁大約嗰度咧時間係4個字至半個鐘度啦。咁咧就你日日做喎，咁樣慢慢咧你嘅血氣咧就改善。但係呢樣嘢係唔可以令你即刻有屎屙嘅，通常都冇咁快，起碼都幾日。但係我頭先講咧嗰個深呼吸嗰下，分分鐘係哇即刻嚟，咁啊睇下你個便秘嘅嚴重程度係點。好啦，而家就講第四個方法。我哋係中國人嚟噶嘛，咁中國人咧就有樣嘢識得咧，人哋外國咧就冇乜人識嘅，就係咩咧？就係薑啦，薑，中國人識啊，咁但係呢啲研究咧係鬼佬研究嚟噶喎，我就及一及，哇，係頂寫呢份嘢嗰啲人全部都溝埋都係中國人嚟嘅。但係會有個鬼佬咯，咁即係呢度咁 Q 多個人寫呢份嘢咧，就加埋就大部分都係中國人。咁中國人咧講薑好啊，成各樣啊，即係好多療效噶嘛。咁但係提升你嗰個嘅熱能或者係血氣，咁係可以用平嘅方法，就係用薑。咁呢樣嘢就唔陌生嘅，作為中國人。咁譬如話有啲人咧考究咧係朝頭早飲，夜晚飲，咁唔知點冬天飲夏天飲咁樣好多避忌嘢嘅，又唔知點樣飲先得，咁樣飲唔得咁樣，好 Q 複雜嘅。但係如果我哋咧作為一個普通人理解薑，咁佢係一個營養嚟啫，係一隻植物，咁根部。咁但係咧，哇喺辣嘅喎，興合合嘅喎，食多2嚿薑羊肉咧咁樣整嚿薑落去，愛嚟辟嗰啲臊味啊。咁但係羊肉咧都幾好喎，都會補啊，本身個肉類補，但係個薑都幾好嘅。咁個薑係同呢個便秘有咩關係啊？原來最新嘅研究咧，即係啲中國人咧想氹啲鬼佬用下啲民間中國人嘅民間智慧咧，要講一啲佢哋會明嘅嘢噶嘛。但係啲鬼佬好多時都係便秘噶嘛，屙唔出屎噶嘛。啲鬼佬係興喺個廁所度擺雜誌噶嘛。點解要擺雜誌啊？廁所擺雜誌我睇唔到噶，我坐低劈完就出去嘅，點睇啊？即係淨係睇大標題睇2版咁完噶咯噃。咁但係咧，點解會廁所有擺雜誌？因為大部分鬼佬咧都係便秘嘅，佢哋咧好 Q 得人驚嘅。佢哋嗰塊牛扒咧要7日啊喺個肚入邊。呢一個咁樣嘅便秘咧，頭先都講唔夠啊，就係其實便秘唔止係便秘屙屎屙唔出或者屙得好慢，係影響你營養吸收嘅。有一個研究咧話，如果你大腸蠕動得慢咧，直頭係影響你吸收營養嘅。即係咧同一樣係食咁多嘢落去，有營養啊，有牛排又成啊，你要咁 Q 耐先至出得翻嚟嘅咧，咁你分分鐘咧你都吸收唔到啲咩好嘢，因為嗰嚿食物塞咗喺度咁耐，你如果唔係喺個零鐘頭消化咗佢咧，
佢唔係一樣好嘢嚟嘅喎，佢入邊漚啊、發臭啊，唔知點樣，嗰啲就唔係營養嚟嘅喎，嗰啲毒素多啲咯喎，所以大腸蠕動得唔好咧，就唔係淨係屙屎屙得耐，係你營養吸收都有問題，所以一定要處理嘅。所以咧，高飛平時講咧係問你，有冇屎屙啊咁樣。其實咧嗰個嘅用心咧係，喂呢樣嘢係首先係唔使你去驗咁多 Q 咩血啊，你屙屎屙搞掂咗先咧，你搞掂啲屎屙得晒發出嚟，或者係你屙屎得好順暢嘅，你都唔 Q 使擔心你有啲咩大問題啊，即係呢個身體好難有問題嘅。如果你屙屎屙得正常咧，一般人啊，咁啊咁點啊？咁咧薑咧就可以幫助嗰個腸胃咧，嗰個大腸蠕動，甚至係成條腸嘅蠕動喎，唔係淨係屙屎喎，就係幫助吸收。而家係講緊咧薑令到個腸喐得順暢，改善腸胃，亦都可以咧吸收營養，吸收多啲，咁你就健康啲啦。咁樣健康咗，咁食薑有個考究咯喎，就唔係嗰啲咩朝頭早飲薑水，夜晚飲薑水嗰啲喎。而家係講緊咧，你凡食嘢開餐之前1個鐘頭以內，即係唔好超過1個鐘喎。你唔好咧，我晨早咧8點鐘食咗啲薑，跟住咧到晏晝咧2、3點食嘢嘅時候咧，我食咗對薑，幫助大腸蠕動，冇用啊！你嗰個薑咧發揮咗嗰個8點鐘食嘅時候嗰個功效，咁但係咧到你食飯嗰下咧，幫唔到你吸收營養嘅，因為而家講緊咧，如果腸嗰個蠕動得唔夠順暢，根本營養吸收都有問題嘅。而家係呢一個 point，因為你食得我好健康啊，但係你都屙唔 Q 出屎嘅，咁就肯定咧你營養吸收都唔夠啦。咁有啲人咧，可能咧見到佢咧，咦，哇，恩滋滋咁樣，營養不良，吸收得唔好喎，但係又唔係冇錢俾佢食飯㗎喎，點解咧瘦猛猛咁樣嘅？咁咧你肯問下佢咧，喂，你屙屎使唔使喺度報㗎？咁咧，如果佢話，係啊，我屙屎要坐喺度報嘅，報蛋咁報。咁嗰啲瘦猛猛嗰啲人咧就點解瘦猛猛啊？食極都養唔大嘅，咁就係條腸喐得唔夠好啦。咁有陣時咧係細個時候腸胃唔好，或者係大個嘅時候咧食到亂晒大龍，腸胃唔好，咩原因都好咧，呢一個係再一次強調係影響嗰個營養吸收。咁所以如果為咗幫助消化嘅話咧，即係好少人咧講咧薑幫助消化，醋係幫助消化啊。咁但係如果你係薑食咗落去，然後喺大約1個鐘頭之內，唔好隔得耐喎。你要食嗰餐嘅話咧，咦，咁樣咧就幫助消化，大腸有得順暢。喺咁嘅情況底下，亦都係會輔助到你個即係屙出嚟嗰下咧，又會順暢啲。咁呢樣嘢咧係第4樣嘢咧，係可以好快咁樣改善便秘嘅問題，咁可以試下啦。咁呢一個咧係一啲嘅科學嘅研究嚟㗎。咁因為科學好在咧就係即係唔好講咁多感覺經驗咁樣，即係直頭睇數據睇數字。咁呢度好簡單嘅，就係咧話咧喺咁嘅有食薑同埋唔食薑。咁咧條腸咧喐得幾快咧？咁食薑係黑色嘅，食薑係黑色就喐得快過唔食薑嘅。咁嗰個嘅分別咧就係譬如食咗薑，跟住食嘢，咁嗰條腸喐幾耐咧？咁樣咁隔咗1個鐘，去到咧2個鐘，咁嗰個嘅情況咧就係，咦，嗰個分別，如果時間等得耐咧，嗰個嘅好處咧，嗰個距離唔係爭得，即係爭少咗，呢啲咧就係爭遠啲，咁呢一個咧係爭少咗。
咁咧就似乎咧係，近啲你進食嗰個嘅鐘數就會好啲。咁當然啦，有食就點都好過冇食㗎啦，即係如果你係腸胃係唔係好好嘅話，咁啊而家係冬天啦，咁不過咧有啲中醫咧又要講到咧，哎呀冬天食薑啊，夏天食薑啊，即係有個咁嘅講法噶嘛。但係我哋而家唔係中醫唔講嗰啲嘢，我哋係純粹咧講科學，講食咗薑之後咧個嗰個腸道嗰個嘅蠕動啊，改善啊呢樣嘢咧，而家係有科學嘅證據呢個直頭係 gastric emptying 啊，即係好文雅嘅講，即係屙屎咯。係咁有好處啦。咁呢個係研究腸道嘅一啲嘅科學論文嘅雜誌，咁係可以咧喺入邊揾到一個咁樣嘅科學證據喎，或者咁樣嘅敘述。咁大家咧不妨咧考慮下啦。咁可以咧，如果有親人咧係有咁嘅現象嘅，咁整啲薑嘅水俾佢飲。但係如果你話小朋友喎，佢唔肯幫我食薑水喎，你係可以，你咁 Q 得閒可以買一啲嘅純正嘅喎，嗰啲嘅煮咖喱啊，煮咖喱咧有啲薑粉嘅，咁攞咗嗰啲薑粉咧入膠囊，跟住咧就俾佢吞膠囊。咁膠囊邊度買啊？你中意咧，Amazon又得，eBay 又得，淘寶都得。咁入咗膠囊就等佢吞。哎呀，丸仔吞唔到啊！至於點樣令到你嘅親人或者你自己點樣可以食到薑咧而唔抗拒咧？呢個就唔係我嘅責任啦。咁你自己諗掂佢啦。咁好啦，咁今日講到呢度啦，有機會咧再講一啲其他資訊啦。好，拜拜。